喂阿婆，想問下你，成日聽人講，如果有啲狗對住你吠嘅話，千祈唔好跑喎。咁如果萬一隻狗吠住嚟追住你嘅話，咁我哋應該點做咧？哇！呢啲咁危急嘅情況，我哋要睇好多嘢嘅，一眼關七，1秒之內你要判斷呢隻狗究竟係飛起爬衝埋嚟啦，定係合埋個口衝埋嚟啦？呢隻狗同你識唔識啦，熟唔熟啦？你知唔知呢隻狗嘅主人係邊個啦？咁如果你問我，我第一嘅時間嘅反應係唔會逃跑嘅，我係會企定定，眼望住佢，俾翻一個姿勢佢。好多時候呢隻狗就會突然間停低，究竟佢會諗，究竟我打唔打得過你咧？究竟我係想趕走你啊，定係想同你有衝突咧？通常啲狗咧咁樣做咧，都係因為佢要保護自己嘅領土，而佢咁樣衝埋嚟咧，其實佢只係裝腔作勢嘅啫。咁你只要定定當當企定喺度咧，佢自然就會行翻開嚟。